係咪又係熟口熟面啊？又喺熟口熟面邊度見過咁係嘛？我係中年好聲音260強，希望大家俾啲掌聲俾鼓勵下我好唔好啊？嗱，大家嚟食飯想聽歌，大家應該投入呢個世界，係咪啊？開心啲大家。嗱，你係唔止係中年好聲音2咁簡單嘅喎，佢仲係一首電視劇叫做天地豪情呢個電視劇嘅主題曲，已經係1998年説天説地説空虛，係小弟嘅作品嚟嘅。一個好全面嘅音樂人，亦都係能唱能作曲能填詞。咁啊，亦都想講少少關於你嘅嘢，唔知可唔可以同大家分享下？有啲好勵志嘅嘢。咁啊，較早前其實阿寶紅咧，佢身體因為有啲糖尿病嘅疾病啦，咁啊導致佢隻眼咧就係睇唔到嘢嘅。咁但係經過一個治療同埋一個長時間佢嘅可以叫奮鬥啦，係嘛？而家佢係生生猛猛好正。係啊，仲可以成日出嚟同大家唱歌。我參加中年好聲音2件事咧，我嘅右眼咧係盲晒嘅，係因為糖尿上眼啦。左眼咧都開始視力模糊㗎。當時我好似冇同你講過，我女咧佢鼓勵我，因為我嗰陣時諗住不如退賽啦，阿女，我咁樣好醜樣，我覺得自己。咁我女就同我講話：爸爸，你咁辛苦先入咗100強，點解你要退賽啊？你應該鼓起勇氣嘛！你咁中意寫歌，應該趁呢個比賽喺呢個比賽入邊同人哋講你寫歌嗰個才華發揮出嚟。咁我一言驚醒夢中人，呢個係我夢想嚟噶嘛，點可以咁輕易放棄呢？結果我參加咗之後呢，真係有好心人，有一個名醫叫做林信潮，希望大家，我諗大家都應該聽過嘅。佢係眼科入邊好 top 嘅一個名醫嚟嘅，佢同我免費做咗一個喺內地同我做咗個大手術，跟住我就變成而家咁樣重見光明。你哋話啦，有咩困難，我哋只要鼓起勇氣，一定可以解決到嘅。所以我同大家講，如果當日我放棄呢個機會，我根本就唔會你喺呢個台度同大家講嘢，亦都冇可能再見到大家。我發覺世界真係好美麗，你哋都好美麗，多謝你哋。我認為最緊要係開心啊！唱歌同埋聽歌都可以令到大家開心嘅，係咪啊？大家話，所以大家多啲嚟得聲咧，就會開心。有位前輩講嘅呢句説話，我覺得好啱用。我本來唔想講嘅，不過真係好啱用。開心就會健康，健康就會冇病，冇病就會長命嘅。係啊，我而家都開心好多啊！真係。我交個台俾你。好，多謝 Chris 同埋雪梨姐俾個咁好嘅機會俾我，多謝你。